好啦，姨媽行到嚟軒尼詩道郵政局啦。但係今日咧佢閂咗門啦，因為我放工嚟。但我今日係要寄信啦，同埋要買少少郵票。就好，睇下你幫下我先。嗱，呢一個叫空郵，呢度係本地空郵，即係話佢要搭飛機出咗香港嘅喎。呢個就係留喺香港嘅。咁啲封信咧，我哋係寄去美國嘅。咁咧，姨媽已經黐咗空郵貼紙㗎啦。OK，咁我應該去邊度啊？要去出咗香港，去美國。所以咧，我哋係空郵呢度跌咗落去啦。OK，跟住你過嚟呢度買郵票。好啦，咁我哋用英文啦。OK，I'm just gonna buy some valuables。咁喺呢度唔會出郵票嘅，但係會出啲 stickers 俾我哋。咁我哋就揀啦。OK，我係要一個2個4嘅，係香港嘅，咁就 OK 啦，應該夠啦，因為屋企仲有，不過我買1張啫㗎嘛。咁係咪俾錢啦 ？Payment 2個4。咁八達通我哋用，好，跟住呢度咧就嘟，咁佢就會喺呢度跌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就攞出嚟，我有2個4嘅郵票啦，咁樣買啦，好啦，而家買完寄完信，走啦 ，OK，love you。寄多啲信俾我，我又寄俾你。Love you。